佢哋要同點樣兇猛嘅海魚較量？松殼蟹憑2張殼，價格就係其他蟹嘅3、4倍。上山下海，即撈即食，睇下老廣點樣近乎苛刻咁追求食物鮮味。廣東河海交錯嘅地理環境，令老廣有咗即撈即食、鮮在當下嘅習慣。佢哋認為食材離開咗生存環境越耐，就越唔新鮮。近乎苛刻感同味道嘅消耗賽跑，同原味嘅稍縱即逝鬥爭。靠海生存嘅漁民更加係遵循住速度法則。清晨5點嘅汕尾紅海灣仲喺度沉睡，漁民黃坤成同搭檔已經裝好魚餌，準備出海。要看那個天氣，還有潮水要配合得好，哪個時候隨時都可以吃海。就是有時候當天回來，就是必須要把那個魚新鮮的撈回來，係最重要的。每日趕早出去餵嘅係能夠中午之前將新鮮嘅海貨送翻嚟。佢哋要釣嘅係汕尾當地嘅一種魚類，呢種魚只係喺11月中旬到來年1月出現。向住太陽即將升起嘅方向，開船20海里，等到適合落鈎嘅海域，黃坤成佢哋已經用咗1個幾鐘頭。這個水你看，裡面跟外面的就不一樣的。要想那個紅色的嗎？那個水太清了不行，太清了就是那個魚不上鈎啊。52歲嘅黃坤成18歲下海，跑遍咗廣東大部分海域，捕魚冇秘訣，全靠多年積累嘅經驗。等1000幾個魚鈎陸續落水，第1個魚鈎就可以收魚。收鈎嘅等待枯燥而漫長，捕魚全靠運氣，幾千個魚鈎捉唔到1條魚係經常有嘅事。來了，來了，乜集中？黃坤成感覺有魚上鈎，氣氛即刻緊張起身。2個人拉線，船喺胡德森嘅掌控下，順住魚游走嘅方向追。3個人嘅配合稍有差池，魚就會流走。多等其他位，喂，綁一超綁，快！等跌先啦，哇！呢度落鈎，就攬綁一超綁。黃坤成佢哋要捉嘅呢一種異常兇悍嘅魚，到底係乜嘢物種呢？如果給它咬到，它一滾就把那個肉都扯下來。船長跟船員就是配合得要很好，如果沒有配合好，走掉了1條馬魚，就是要損失1000多塊錢。呢種長住尖齒獠牙嘅麻魚，學名海鰻、門鱔。每年天氣轉冷，就從台灣海峽游入淺灘產卵，第2年再游返深海。紅海灣遮浪半島避風條件好，而且水質營養，係麻魚最中意嘅港灣。2條10斤以上嘅大魚上鈎，今日呢一趟出海總算冇蝕有錢。但係對於小漁民嚟講，有一種情況比捉唔到魚更可怕。你不要到這台寧咩？嗰啲有啲就話係啊。漂亮啊你啊！你叫出嚟話啦，台寧咯。這魚釣都拖走了，這底下的，不要說釣到的魚，就是連那個釣都給它拖走。大船欺負小船，有時候他還要打人呢，還在上面就是丟東西下來扎你，你去說他還要追，肯定是委屈了。工具給你搞掉了，還說都不能說。一下撞到2艘大船，未嚟得切收嘅魚鈎全部拖走晒，3個人只能夠打道回府。喺一望無際嘅海面漂咗7個鐘頭，
歸家嘅喜悅漸漸代替咗啱啱嘅憤怒。遮浪麻魚最好食，因為捕撈之後從來唔喺海上過夜，漁民當日出海當日返。雖然攰，但係為咗一口鮮，咁奔波都值。回家。這個單老魚就是新鮮，新鮮比別的地方就是好。那魚販子也是就喜歡我們這裡的，這價錢是雖然高了一點，但是就是好賣。漁船仲未返港，收購麻魚嘅人一早已經喺碼頭邊等候。買賣嘅方式跟住傳統，買家將價格寫喺小紙條上面，分別交俾船家，價高者得。好，接咗咩頂咯？今日捉咗條細魚，黃坤成特登留落嚟，攞翻屋企俾個孫同漁民兄弟食。媽咧，阿媽晒應佢啦。喺度望啊，喺度就望啦嚇。好。黃坤成上年在外跑海，今年為咗帶孫，先至翻到紅海灣嘅。曾經開過大排檔嘅佢，係整魚嘅能手。麻魚肉質緊緻，帶有海鮮特有嘅鮮味。魚頭魚骨煲湯，魚肉可以滾粥、燜炒或者清蒸。但麻魚嘅最佳配角非潮汕鹹菜莫屬，蒜蓉同薑絲爆香，倒入魚肉翻炒，加入潮汕鹹菜同芹菜，麻魚吸收即可以去除腥味，仲可以提鮮。另一種烹飪方式鹹麻魚係汕味嘅獨特做法，用鹽將麻魚醃製，魚肉中嘅蛋白質喺鹽嘅作用下凝固，去除多餘嘅水分。經過醃製嘅魚肉蒸出嚟之後，更加鮮嫩爽滑。這個醃20分鐘就可以蒸了，但是在沒有這個麻魚的季節裡面還可以吃，保持它的鮮度，放到過年都可以吃，就不一定是天天有的東西，就是放到沒有麻魚的時候都可以吃的。魚攤，唔知你唔多數咯，或者而家嚟一條興啊我。哦，即當即卡嘅那個魚就夾，就看條興冇得掉啊，你又無呀就唔多數啊咯，買去大理小空，留一部筆啊，嚟咁啊。我就落單。好。靠海食海，呢2年漁獲大減，漁民生活大多數都清苦。就算係兒女早已成家立業，但係同大海打咗一世交道嘅老漁民，對大海心存依戀。一日唔出海就覺得唔舒服，亦係佢哋更加知道呢個每一口海鮮嘅來之不易。每次辛苦咁同時間賽跑，亦只為保持海鮮嘅原味。麻魚出沒歷時2個半月，而喺山林深處嘅一種以鮮聞名嘅菌出沒更短，只會俾山民1個月嘅時間。廣州增城嘅西湖灘村，家家戶戶都種荔枝。農曆5月，荔枝紅，村民開始喺荔枝林裏邊尋找一種極品美味。反正我天天都來這裡灌這個五葉菇啦，哈，撿了多少都多少咯，反正撿到都是錢的嘛。鄭大姐講嘅五葉菇係當地人嘅叫法，而被頂級食貨所熟知嘅係佢另一個名荔枝菌。荔枝菌對生長環境要求十分苛刻，只係生喺果林裏邊潮濕嘅白蟻竇上，白蟻分泌出嘅某種酶可以促進佢嘅迅速生長。啊，找了這麼多那個五葉菇了，找了幾天都沒有找到，現在找了這麼多了。一柄肥壯嘅荔枝菌略呈紡紗朵狀，菌尖好似一把收緊嘅遮仔。
咁樣嘅荔枝菌可以被列為特級品，極為清鮮爽口。如果再遲半個鐘頭，菌尖打開咗，鮮度就會大打折扣，賣價亦都會平一半。所以採摘荔枝菌一定要快。一般剪那個五葉菇呢，一出那個裏面的時候是這個嘛，那過了3個鐘左右呢，是這個半的嘛，再過3、4個鐘啊，中午那時候，這個是全部打開的嘛。一般我吃那個是最好吃這個是香一點，有一點香味，有一點甜。為咗盡可能保住荔枝菌嘅鮮味，鄭大姐以最快嘅速度趕到村口嘅交易市場。呢種至今仍然無法人工培植嘅菌，近幾年身價飛升。100塊，這個100塊一斤啊！鄭大姐係舊年村裏面嘅採菌狀元，為咗增加1個月幾千蚊嘅收入，鄭大姐喺5月變到異常辛苦。晚黑，先生落班返屋企，夫妻2個人凌晨2點再次出發去揾菌。第一個怕那個蛇嗎？怕那個蛇啊，有什麼那個雕啊，那個小鳥啊，什麼東西叫都怕的嘛。所以我都走近一點，一個人肯定不敢去的。收成全靠運氣，雖然兩夫婦對周邊果林邊度出個菌記得清清楚楚，但係今晚呢一趟仍然一無所獲。荔枝菌係每年5月村裏人額外嘅一筆財富。鄭幹清係村裏面少有嘅冇外出打工嘅壯勞動力。沒有養那麼多錢，就沒有俾佢讀咯。好像7歲就可以俾佢讀書可以。哪個錢啊？一對雙胞胎仔仔增加咗唔少開支，佢都想畫啲荔枝菌補貼下家用。野生菌類蛋白質含量豐富，而且組成蛋白質嘅氨基酸種類十分齊全。尤其係人類必須嘅8種氨基酸，幾乎都可以喺菌類中揾到。豐富嘅蛋白質提供鮮味，呢個亦都係菌口味鮮美嘅奧妙所在。鄭幹清今日收成唔錯，佢決定留低一啲，等寶貝仔試下呢個過時不候嘅美味。處理荔枝菌，首先要將泥去乾淨，棍柄一定要手撕，唔可以用刀切。用老話嚟講，就係避免沾上鐵腥氣。荔枝菌並唔係好似其他菌類咁帶住濃香，而係透住一股清雅嘅甜味。所以喺烹調方面，一切從簡，最重要嘅係唔能夠破壞佢天生嘅清純。傘未打開嘅用嚟清蒸，只加少許油鹽，隔水蒸至4成熟，即刻上台。荔枝菌本身嘅鮮味被最大限度咁保留，汁液豐富鮮甜，口感爽脆，細嫩無渣。傘張開咗嘅荔枝菌用嚟滾湯，亦非常清甜可口。我哋試到嘅大多數鮮，其實都係對食材本味嘅提煉同升華。
而荔枝菌唔加任何雕飾，就擁有淡淡嘅鮮甜美味。呢個正係對食挑剔講究嘅廣東人對佢趨之若鶩、視若珍寶嘅原因。農曆9月，廣東珠海西部嘅鹹淡水海域會出現全國獨一無二嘅一種海鮮。呢種海鮮就係擁有2層殼嘅松殼蟹，因為其鮮無比而且百裏挑一，所以備受當地人追捧。初秋嘅早上，珠海乾務鎮五山鹹淡水養殖場嘅蟹農紛紛將啱啱上水嘅蟹送到販賣點。黃老闆，今日咩價錢啊？就蟹咧55、56度。水蟹呢？水蟹30蚊度。哦。啲同學蟹咩價錢啊82蚊斤。有冇？有得少啦，依家壓住啦。整個地方都是這個地方的螃蟹最貴。117斤。這又好吃又甜又夠肉又香。松殼蟹，顧名思義有2層外衣，一軟一硬。物以稀為貴，每100斤青蟹中大約只有1斤松殼蟹，所以松殼蟹嘅價錢係其他蟹品嘅3、4倍，甚至更高。咁松殼究竟係點樣衍生嘅呢？養蟹人根叔係土生土長嘅斗門乾務人。上世紀90年代初，佢成為村裏面第一個養螃蟹嘅人。25年裏面，佢以蟹養育咗一家3代人。養蟹嘅本領當然唔係浪得虛名。為咗保持蟹嘅鮮味，根叔嘅餵養一直堅持佢悟出嘅最貼近自然嘅方式。嗰啲料就係餵蟹㗎，片仔喺大飛捕撈翻嚟㗎。嗰啲每日咧就餵30包上下，嗰啲價錢就餵25蚊一包咁上下。餵飼料嗱肉冇咁鮮味㗎，冇咁清甜㗎。餵嗰啲自然就好啲嘅啲蜆啊。乾務地處珠江3大出海口交匯處，流動嘅鹹淡水灌溉田塘，有純天然嘅地理優勢。乾務青蟹就有咗最接近原生態嘅生長環境。呢個亦都係根叔當年敢於嘗試養青蟹嘅底氣所在。青蟹1年4季都可以生長，喺唔同生長期可以分為奄仔蟹、水蟹、肉蟹、松殼蟹、膏蟹等。其中松殼蟹最為罕見，只有乾務獨特嘅鹹淡水質先至可以促使青蟹自然脫去硬殼，生出嫩殼，形成特殊嘅松殼。每日下晝3點係根叔自設嘅放籠時間。選擇呢一個點係因為青蟹呢個時候都停留喺灘塗水窪之處及泥縫裏面，等待夜間先至四處覓食。覓食過程中，邊個都走唔甩根叔設落嚟嘅籠網。放咗50米冇，因為冇料食啊，佢哋多啲入啊嘛，有啲少啲咁噶。一般嘅同學蟹我哋好少攞上嚟噶，個珠比較細啊，係咪？但佢除咗殼咧，變為蟹乸就大過啲，膏蟹啊咁就大過啲。因為松殼蟹喺褪去舊殼嘅18、9個鐘頭之後，新殼嘅體積顯著增大，體重增加70%，甚至更多。呢次蛻變之後，松殼蟹已經完美轉身為膏蟹，價錢會再攀升。深秋嘅早晨，雖然清涼，根叔都會喺天光之前搭上自己屋企嘅小船，開始一日嘅勞作。今日佢要用一種秘密武器，防止青蟹間嘅鬥爭。即係起蟹之前咧，要掘嗰啲蘆葦啊，掘嗰啲蘆葦呢度一嚟隱蔽呢蟹，冇俾佢打交嘛。
原來青蟹有同類互相殘殺嘅習性，可憐嘅蟲殼蟹準備退殼，自然成為咗被捕食嘅主要目標。蘆葦正係隔離廝殺嘅好幫手。根叔沿住放網嘅坐標，一個一個網籠慢慢拉起身，看似簡單嘅動作中間，卻蘊藏住收同放嘅學問。慢慢啦，彈下彈下佢卡住㗎，你網索啊嘛，收下就又放咗去。要跳啊！要跳佢邊啲高蟹，邊啲肉蟹，邊啲放咗佢咁，又係最養。唔夠高佢又要放養。喺嗰個角嗰度調光線啊，朝頭早到東邊啊，麻花嘅西邊啊，調光線呢一照，佢離嗰個角啊，等到頂呢嗰啲肉啊，佢哋又高。係依家搏起嚟跌跌咧，等到今晚先落咯。嗱，嗰隻咪同學㗎啦，嗰度嗱個公就喺上邊啦，個乸就馬嘅女仔就喺落邊啦。佢吹殼之前要受公保護㗎，嗱倒佢落去得攬住㗎嘛。你摸下佢嘅角嗰度呢，如果有裂嘅呢，就比較熟啲。佢嘅爪呢就慢走啲㗎，冇咁活力咁大㗎嘛。準備呢退殼啊嘛。嗰啲好靚方啊，唔準露埋一齊啊，露埋一齊等陣就打交佢哋撳死啊！每一隻上水嘅蟹都走唔甩根叔嘅法眼。高蟹上框，水蟹放養，蟲殼蟹預留。每日2個鐘頭嘅重複動作，根叔持續咗整整25個年頭。依家習慣咁嘅生活，就每日都要咁早嘅。蟲殼蟹嘅上網量唔係根叔呢一個養蟹人可以講咗算嘅，更多嘅係睇氣候、生長期等因素。今日2個幾鐘頭嘅勞作換嚟嘅蟲殼蟹只有2隻。眼前嘅生猛撩起咗根叔品鮮嘅心情，佢咩都冇講就開起咗爐灶。講薑辟腥，不見到蟹嘅腥味，亦都有海鮮嘅腥味，一道清蒸，一道烚熟嘅咁咯，原汁原味嘅風味啊！最好就隔水陣就得，最快退係咁咯，直接性噶啦。活躍嘅蒸氣令海鮮鮮嘅原味最大限度咁被激發。從江海到灶頭，從最繁雜嘅養殖到最簡單嘅烹飪，無論係放養捕撈嘅加法，定係烹飪製作嘅減法，根叔都得心應手。見個蟹嘅鮮味啊，總之去邊度都係誘惑到你噶。蟲殼蟹之所以受當地人嘅追捧，除咗可遇不可求嘅產量之外，最為打動人嘅仲係佢獨特嘅鮮味同豐富嘅蛋白質。廣東靚雞數清遠，呢度多山，青竹成蔭，灌木成林，昆蟲較多，俾咗清遠雞天然嘅食利。本地人李建強喺村裏面分咗100幾畝山地，圈養住幾十隻清遠雞。呢啲雞基本就係自己屋企過年過節食嘅，並唔出售。它平時要往山上那裡跑去，一般我們餵它才跑回來。喺青山綠水間嘅山裏面走180日，先至會被送上餐台。呢個係清遠雞嘅特性之一，必須放養，所以亦都叫走地雞。坑口村處於筆架山，原生態旅遊風景區嘅腹地。村民李建強嘅呢一家小店，隨住鄉村自駕遊同單車越野嘅興起，先至有咗生機。小店嘅招牌菜正係蔥油雞。湯殺之後，成隻放入微滾嘅開水裏邊，令到鮮味喺湯同食材之間循環。清遠雞自帶清香，調味唔可以重，以防止雞味流失。雞斬塊之後，放入葱段爆香。咁樣嘅雞肉纖維細緻緊實，淡淡嘅蔥油味混合咗雞鮮中帶甜嘅味道。
清遠雞嘅肉質比其他雞要柔軟一啲，纖維緊緻之餘帶一啲彈牙感，肉熟骨不熟。白切可以最大程度咁保留清遠麻雞嘅鮮味。李建強個仔李子豪好瘦，唔中意食其他肉，自細就係中意食雞。係咪食？係啊，好食。今日咁等我食多2嚿啊，佢啊。李子豪今年21歲，以前唔中意留喺大山裏面做嘢，落山去咗城裏面。直到上個月，佢決定仲係要翻上山嚟幫爸爸。他老爸那麼辛苦了，他就願意回來幫他做。睇住個仔都翻上山，李建強越嚟越離唔開呢一座筆架山，住住自己起嘅屋，食住自己養嘅雞。李建強自足而踏實。廣東嘅冬天嚟得遲，但南昆山比海邊嘅溫度低咗好多。南昆山24萬畝原始森林，加埋6萬畝綿延竹海，令到一到冬天盛產各種山貨嘅山裏面，就吸引咗中意嘗鮮嘅人們。尤其天一凍，冬筍就會成為集市嘅主角。落咗一日雨之後，難得嘅大晴天，村民李叔即刻攞住棍出門。佢知道竹林裏面匿咗幾個月嘅筍芽，將會喺雨後快速膨大長成冬筍，佢必須揸緊時間。夏天採茶，冬天挖筍。30幾年嚟，李叔對呢座山再熟悉不過。邊一片竹林筍多，佢一眼就可以睇出嚟。現在的筍要把它挖掉呢，它就使那個養分呢全部供在下面那些小的了，就是留在它在清明前生揪子的那個養分。那個時候挖掉了，它那個時候呢那個揪子生的就比較大。冬筍從來都唔露面，本地人挖筍主要睇土。這一根呢又抽了土了。外行人睇落去好似一樣嘅土地，李叔就可以辨認出邊啲土層鬆，邊啲表面裂開，筍尖就嚟要冒出。冬筍其實係無竹底下嘅竹邊側芽發育形成嘅筍芽，因為根基唔深，好難生成竹，爛喺地裏面反而阻礙咗無竹嘅生長。物盡其用嘅山裏人喺睇落去冇用嘅根莖中，發現咗冬筍呢一種山林美味。冬筍嘅生長周期極短，南昆山嘅冬筍一般只係喺10月中旬到1月中旬先有。因為產量少，冬筍嘅價格比春筍要高好幾倍。呢3個月，村民紛紛利用時間上山挖筍補貼家用，但為咗生態平衡，保證年年有筍，村民都會恪守祖輩流傳落嚟嘅規矩。村裏面還沒有秋高系沒有說禁止挖的時候，就全南昆你到處去都可以。但一到高村，不用秋高系，那個就不用不去挖的，你自己也不挖。哎，老闆，冬筍啊！哎呀，好靚哦，條冬筍哦。冬筍好食哦，見下哦。冬筍含有豐富嘅蛋白質、纖維同多種氨基酸，豐腴鮮美，同五花肉配搭，豬肉嘅油脂融入到清新嘅冬筍裏面，
減淡筍嘅澀味，令到佢更加清脆爽口。同青菜搭配，亦都因為筍味嘅獨具一格，能夠帶嚟更清甜嘅口感。筍四季都有，但以春筍、冬筍為佳。黃中帶白嘅冬筍屬於上品，所以冬筍亦都俾當地人稱為金包肉。老廣食筍同其他地方唔同，除咗去除筍衣，口感有啲粗嘅筍頭亦都會被去除。細隻嘅冬筍所剩無幾，但鮮嘅精華全部得以保留。當地人獨愛筍蒸臘肉，李叔好客，經常邀請朋友去屋企食飯。新鮮冬筍加自家晾曬嘅臘肉，最原汁原味，能夠品嘗出冬筍嘅鮮甜同臘肉嘅鹹鮮，係冬日裏面南昆山最流行嘅餸飯菜。好，嚟食飯，嚟呢冬筍今天早上先滑out嘅冬筍臘肉啊，蒸臘肉，睇下好唔好食。筍乾係保證全年食用嘅製作方式。冬筍過水切厚片曬乾，脫水後喺酶嘅作用下，風味因子互相反應，產生同鮮貨截然唔同嘅味道，保存幾年都唔係問題。喺距離惠州300幾公里嘅韶關，同屬客家民系嘅南雄，筍保鮮嘅方式就大有不同。因為地處粵北同江西交界，濕冷嘅氣候令到南雄菜以鹹、辣、香、酸4大味著稱。酸筍亦都成為咗南雄必不可少嘅提鮮調味佳品。清晨5點，李兆文一早就起身，佢要趕住喺太陽出嚟之前，幫媽媽將今日醃製酸筍嘅水擔好。不見天嘅井水係製作一壇好酸筍嘅關鍵。這個水必須是要在太陽曬到之前才能用。咪咪，去把蒜来。笋是什麼？蒜是竹子的吧？就是熊貓最愛吃的水。是。醃酸筍一般係喺春秋兩季，以嫩筍為佳。但李兆文嘅弟弟就冇咁講究。喺城裏面長大嘅細路仔，難得國慶返鄉下，帶住佢去挖筍，感受家鄉嘅氣息，先至係呢一趟嘅目的。喺南雄，家家戶戶備有酸筍缸。對李家兄弟嚟講，酸筍嘅味道就係媽媽嘅味道，家鄉嘅味道。我們2個小孩回來去再搭一點點，搭給小孩吃。酸筍嘅製作過程亦都好簡單，竹筍切塊放入缸裏面，倒入井水醃製。當地井水特有嘅礦物質，加埋太陽嘅照曬，筍唔加調料，亦都可以自然變酸。1個星期之後就可以食用。農曆9月13，烏徑鎮新田村聖士節有住1700幾年歷史嘅古村落，喺呢一日迎嚟咗全年最熱鬧嘅一日。呢個以聖士為節嘅傳統節日，原來係為咗祭拜祖先、敬祖牧族，而依家漸漸演變成為咗分居各地嘅大家族團聚嘅日子。在外幾遠嘅親人都喺呢一日返到屋企嚟。今日李家4代同堂，熱鬧程度甚至超過春節。要數80歲嘅李爺爺最開心。聖士節嘅圍餐亦都係老少合作嘅，而餐台上嘅主角非酸筍鴨莫屬。新田村依山傍水，自己屋企養嘅鴨食穀長大，
肉質豐厚，口感柔軟，搭配酸筍炆製嘅酸筍鴨係南雄嘅名菜。姐夫賴春生係村裏面嘅大廚，每年過節都擔起咗烹飪煮菜嘅工作。把這個鴨子炒糟了，再下油爆香，爆香以後你再下這個酸筍，再下這個香料。辣椒嘅辣同酸筍嘅鮮完全滲透到鴨肉裏面，特別嘅酸筍味令鮮味嘅鴨肉更係餘味綿長。而鴨肉味入筍，唔單止中和咗醃筍嘅酸味，更加令到筍既脆又鮮，係道絕佳嘅開胃菜。對在外漂泊嘅新田村人嚟講，酸筍鴨嘅味道總係能夠勾起家鄉嘅記憶。熱鬧嘅聖時節過後，新田村又將恢復往日空心村嘅狀態。冬至一過，2015年嘅倒計鐘聲即將響起，一場號稱人數最多嘅養生盆菜迎新宴，將喺惠州羅浮山腳下舉行。葉定華係呢一次盆菜宴嘅總統籌，為咗獲取最鮮美嘅食材，佢開1個幾鐘頭車嚟到羅浮山上嘅蘇爐村。這裡的出名東西有3樣，一樣是臘肉，一樣是甜茶，一樣是菜乾。個臘麵準備好唔有？準備盆菜嗰啲乾醬夾唔夾？臘腸夾下，臘咧夾係嘛？夾唔夾乾先啊？夾係嘛？哦。盆菜宴成唔成功，好大程度取決於食材嘅質量。葉定華選取蘇爐村最為出名嘅臘肉同菜乾，呢啲喺純天然中晾曬嘅食材，蘊含咗自然之氣，口感更加鮮甜順口。蘇爐人醃臘味好講究，配方從來唔外傳。肉質選取嘅係山上純天然環境下飼養嘅家豬，配方獨特，肉質鮮香，令到臘味散發出獨特嘅鮮美味。親自挑選完關鍵食材之後，葉定華即刻趕返大本營。兩點打電話，大家你把工作做好。他負責洗菜的洗菜組，他就負責去砍雞砍鴨，他就是負責燜豬肉的啊。一席盆菜3日籌備，318盤盆菜，超1萬斤嘅食材，從採購到烹飪，一場依靠團隊協作嘅大工程即將開始。動作嫻熟、反應敏捷，係參與盆菜宴製作人員嘅基本標準。近30位鄉親分工明確，清洗、批皮、切配、浸泡，眾多食材唔同嘅步驟，同時喺呢個廚房裏面交叉進行。那這個太小了一點點，這個要是你那樣不滾就不好看啦。700斤豬肉，160隻雞，斬刀同砧板嘅撞擊聲起伏不斷咁徘徊喺廚房裏面。洗同切嘅工序完成之後，就到咗盆菜製作嘅核心環節。老廚師高貴圖係盆菜宴嘅靈魂人物，所有食材嘅煎、炸、燒、煮、燜都係由高貴圖負責。這桂皮是調那個豬肉的香味，辣椒呢也是調那個香味的，就把那個豬肉的騷味去掉。盆菜烹飪方法考究廚師嘅綜合實力，燜豬肉係個中嘅精髓所在，亦係最花功夫嘅製作。今晚我哋燜15鑊豬肉，但係每鑊要40分鐘。700斤豬肉
就算開住2個爐頭，淨係燜嘅時間都要超過300分鐘。喺盤菜製作嘅領域裏面，高師傅雖然身經百戰，但亦難免擔心，因為離開席嘅時間只係剩低16個鐘頭。反正你就估計等下就一碌菜，喺呢邊碌入邊要擺後開嘛。而家碌到地方咧，等擺冷啦。一整晚嘅奮戰結束，煎炸燒煮燜嘅工序基本完成。高師傅開始調製盤菜嘅點睛之筆，勾芡。這個是盤菜最後一個程序，最主要的個選擇來的，把20多種菜的鮮味全部提起來，拉起來。盤菜嘅最後一步打盤頗為講究，將烹調好嘅食材從下往上逐層鋪放，蘿蔔、青菜、枝竹同油豆腐只能永遠隱藏喺盤菜嘅最底端，吸水上層食材嘅鮮汁。口味濃重嘅海鮮肉類將會逐層而上。打好盤後，淋埋芡汁，先算係大功告成。芡汁勾入菜肴裏面，會緊包原料，從而制止咗原料內部水分外溢。咁樣既保持咗菜肴鮮香滑嫩嘅風味特點，又令到菜肴形體飽滿而唔易散碎。318盤盤菜喺呢30幾個人嘅手裏面展露初顏。大盤菜仔打包翻屋企嘅，所以啲盤菜咁落嚟，即係攞翻去以後，你咩都撈埋一齊啦，撈埋一齊一食盤菜咁樣傳落嚟嘅啫嘛。大家拎住筷子喺盤裏面不停咁翻找，肯定會呈現出情趣盎然嘅情景。而且越係喺盤深處嘅菜，味道就越鮮美。盤菜食法亦符合中國人嘅傳統宗親法度。一圍台食客淨係食一盤菜，寓意團圓長歲嘅氣象。食在當地，食在當下。食物從產地到餐廳或餐台之間嘅食物里程越長，餐飲成本就越高，食物品質亦越差。採摘後盡快食用，係最好確保食材新鮮嘅方法。所有嘅味道，其實都係每種食材對自然生長嘅記憶。盡快食用嘅鮮，亦就係對呢種記憶嘅最大保存。呢啲食材，有人驚恐逃離，有人趨之若鶩。一直都存在這個東西。到底係舌尖上嘅冒險，定係就地取材嘅嘉賞？等我哋放低偏見，睇下佢哋點樣成為老廣偏愛嘅家鄉味道。上脆金。歡迎收睇下集《老廣的味道之片》。